Hello，各位大家好，我係 Kingsley 啊，歡迎大家翻到嚟啦。今次呢，我哋又再一次同大家玩呢個王者榮耀國際服啦。我就邊攞嘢就邊同大家講一下啦。今集呢，仍然都係我自己一個玩啊，因為我啲 friend 非常之唔得閒，咁所以呢，啱啱就攞咗呢個，等我睇下先，雅蓮新造型嘅體驗卡，即刻嚟試下俾大家睇下。哇，匹配都係非常之快啦嚇。前排呢就有好長一段時間我就冇拍片，亦都冇乜打機啊。打機就有嘅，只不過就冇玩王者啦，亦都冇拍片，因為好忙啊！呢段時間都啤下蘭陵王先。阿蓮之後求幫搶一下，因為就咁睇咧，呢個新造型咧，好似都幾型啊嚇！兩把劍，哇，有條龍喎，同埋好似都係傳說限定嚟嘅，應該過咗就冇噶啦。只不過我覺得呢個造型我都係，即係我又唔係成日玩雅蓮啦，只不過就見到佢，哇，有體驗卡咁嚟玩一下。唔知一陣我會唔會再玩呢？睇下佢手感好唔好先。有機會對線海啦下咁鋪，睇下出裝先。呢個出裝都應該好耐之前嘅出裝。冇呢個啦，冇對面發光都幾多，出件魔女好啲。好件魔女，斬殺都可以嘅。打呂布，我打呂布梗係打斬殺啦。哇，隊友蘭，哇，今鋪蔡文姬、蘭、馬可波羅、雅蓮加埋呢個米萊迪啊。如果今鋪係朵利亞輔助啊，咁就勁好多啦，即係成隊啊！因為成隊嘅搭朵利亞都係可以嘅，馬可波羅兩個大都係幾痛，然之後雅蓮兩個大唔使講啦，直接飛對面兩個。我數練度唔係好高嘅啫，因為我唔係成日玩雅蓮啦，我呢個號。我之前呢，就喺傳說對決未玩雅蓮嘅，但係傳說對決嗰個雅蓮呢，而家都已經好廢啦，同埋。其實王者榮耀國際服都係唔知點解啊，睇落好似好勁啊，但係唔知點解已經變到，即係可能我操作有問題啦嚇，唔係呢個英雄嘅問題，呢個角色嘅問題。睇下先。打呂布。何妨再來一塊？唔好搶線，直接打佢，因為唔係打唔過，所以打。死啊！俾小兵打死。玩完一個人放錯方向，我就咁撳咗真係操作有少少問題啊！俾大家一個超級唔好嘅觀看體驗 ，sorry。因為我自認啦嚇，對雅蓮呢個英雄嘅理解都唔係好深，唔緊要，先清兵先，冇理。而家最緊要嘅嘢係發育，可唔可以壓到佢一個億嘅？直接踢我，冇理，直接上去打，搞掂。雅蓮呢個英雄強度真係放喺呢度啊！我打得贏呂布係因為佢係即係呂布都算係即係都唔係好勁嘅對抗路啦，然之後再加上雅蓮佢啲
即係攻擊力啊，嗰啲技能嗰啲就放喺呢度啦。佢嗰啲數值真係太高，點解會咁勁啫？唔係因為我個人嘅，直接開大技斬殺一下，然之後一個大技就要落去殺兩個。我應該大技落咗去先放斬殺，咁就可以斬到兩個。咁我斬殺嘅冷卻就仲喺度，唔緊要，都係殺咗兩個嘅。哇！全隊3個人頭，3個人頭喺殺我度，我哋會唔會鬧我搶佢人頭？走，打唔過即刻走。緊要唔緊要？而家已經有好多經濟啊，只需要慢慢發展，唔好俾人殺得㗎。冇嚟，返咗屋企補血先，已經清咗波線啦。唔好貪，貪心就會惹禍㗎啦。咁我返去都係可以清到兵啊，因為有呢個跳台啦嚇。唔需要交一注，佢好似硬打，我咪打唔過佢。啱啱搽血啫嘛，再加上依家又買來的。斬殺！你咪來迪搶咗人頭，好似走唔到，個海好似走唔到，我嚟拉開先。咁個海大技時間結束，依技能直接減佢速，冇嚟。而家冇技能，冇硬打住。呢個呂布唔易壓，所以就唔打。劈完即刻走，點解壓到啊？冇嚟，唔好硬打，打唔過先唔好硬打。殺咗即刻走。個欄救唔到佢㗎啦，我走到先啦，起碼救我咪老弟 ，OK 冇死到，咪老弟借一下藥。誰家心肺成敗，茶火舟行才是最重要之事。咁樣講，阿蓮呢個造型啦嚇，手感都唔錯。小喬好似啱啱開完大，哇咁痛嘅咩？真小喬，兔小喬，一定要救呢隻頭。好嚟，救咗座塔先。個斬殺我前面應該放，唉救唔到啊！應該打啊嗰下，都救唔到座塔。送咗人頭。不過隊友上路呢邊應該可以推我一塔嘅。如無意外啦嚇，你睇下紅區先，就清兵，蝕咗成嗰個路車。大招還未冷卻，吹火騰騰。大招已經好了。斬殺又立大功，而家救唔切隊友噶啦。食咗龍先啦，係完錯基本，冇睇到。殺到一個，起碼冇白死，殺到對面射手，但係隊友好多都死咗。冇啊！我如果唔殺嘅話，我都走唔到，起碼換一個，冇咁蝕。但隊友好衝咯。唔好嚟，專注返我下路先。我要推佢哋塔啊，因
因為我哋中路同埋下路嘅一塔都已經俾人推咗，有啲煩，但係唔係打唔過。佢開大我哋就開大走，佢拉扯唔過我哋。佢冇大技基本上都打唔過，好似尤其是一技能放反咗，哎呀！我如果一技能冇放反，我殺到佢啊！哎呀，點解會咁樣啊？個判定有問題啊！佢明明已經順咗我前面，之後點解都係會放咗喺後面？哇！呢個賽文基佢反應有冇咁遲鈍啊？佢飛咗好耐噶咯，個海已經上咗去，佢咁樣都可以打下面嘅，有啲離譜。唔好理，打呂布嘅睇下經濟，完全壓住佢300蚊，咁啊應該打得過啦，壓到佢300蚊嘅話，有可能去傳送陣，所以就喺傳送陣嗰度攔佢。冇理，直接就算跌唔到3層唔好理，擊飛咗佢先，咁佢起碼守唔到。想走？問過我隊友未？要快出清塔，唔可以俾佢守到。唔好理，俾佢守先。唔使住，冇，轉咗去中路先。直接跳大，超級果斷，斬殺，搶唔到，唔緊要，攞到喎，浪費咗一個斬殺，唔緊要，清兵清完就走，你打支旗啦，再支旗啦，真係可以打啊呢波，你再唔開大你死㗎啦，定你冇大？佢好似冇大，好你打唔到啊呢個小橋。所以直接打呂布，冇啦！佢啱啱好大技仲未好，唔緊要，殺得都未小橋，爛都死咗啊！對中路同打野死，我哋打野同對抗我死。OK， 我哋仲有米萊迪可以拆塔，我哋喺度做緊啲咩？迷惑行為，要俾佢哋殺啦！佢應該反殺唔到呂布嘅係話，佢自己一個，唔好理，都頂到我哋副。叫隊友清上路兵線先，我來下路。佢哋好似仲未意識到我要做啲咩喎。有啲送爛死咗，有冇搞錯？爛呢個死咗嘅 ，Oh my god！ 點解會死咗嘅爛？仲一個都冇收到，金 feel 小喬仲係幾勁添。哇！個海送頭，喂唔會殺唔到嘛？殺到㗎嘛？殺到！走！快啲走！唔好亂戰啦！唔好亂戰！有人清下下路兵啊！他冇啦！哇！對面姜子牙人咁好，跟住幫佢打下。快出打！仲想搶？冇你直接開大技！
都死㗎啦！起碼搶到先。如果呢個時候照上路嘅會好少少，只不過唔好嚟。搶到龍，搶到龍！哇！對面就秒咗大龍，但細龍都唔係完全冇用嘅。經濟俾壓返嚟啦，本來仲有經濟優勢，只不過可惜隊友一直喺度浪，搞到啲經濟全部優勢全部俾晒對面打翻晒返嚟，仲得個小球同埋女bomb，有機會可以打咯。你首 CD 就係好，我打咗先，我實直接開大，翻去打。脫手，換咗兩個，隊友下路可唔可以打？再殺一個，再殺一個。搵人睇下上路啊！好似打得都幾好，冇事。中路兵線。OK， 可以。上路，你快啲翻去守啦！個後衛應該翻咗手，但呢波兵一定要清。可以呢波，我直接一個打佢哋兩個，總算係攞翻啲優勢翻嚟。但係個馬可波羅又喺度浪啊！得唔得？呢個紅 buff 攞一下，紅 buff 有減速同埋冇增傷，都有啲用。但我贏本身係減速，但我就要佢嗰個灼傷嘅傷害咯。嗰個額外增加嘅傷害都，雖然就話唔係好多，但都有用。升咗10啊，佢俾直接走，唔夠我佢哋。哇！呢個難，佢明明可以直接打嘅。係咯，佢明明可以直接打嘅，但佢硬係要開大技去藍 buff 嗰度，根本冇用嘅。佢開呢個大技，哇！呢個馬可波羅空咗一技能，冇嘅，佢交錢，唔好再打。咁啊係，見到殘血嘅話都唔會唔打。你真係唔好咁過分喎，仲要清埋怪。走啦，我接俾你。請求集合，開始撤退。An enemy has been slain. An ally has been slain. 田鼠之过不俾個返屋企嘅假士，繼續打。我同米羅迪上下一齊推塔。開始撤退。曾有袁熙奇聞一則，傳說佢唔會估到我出現喺呢度。但我唔會亂戰。直接打後排。我唔打就冇機會㗎啦。打啦！要清理兵線㗎，
要清兵啊！冇啦，隊友根本都唔敢打。唉，呢波明明有好好嘅機會，但係隊友唔敢打咯。如果敢打嘅話就冇事。對我嘅 respect 有咩用啊？12.2 MVP 隊友喺度做緊啲咩？睇下資料咪知咯。27嘅輸出，高過個射手。經濟打野的確高啲，參團率嘅話，因為蔡文基又係咁喺隔離幫人啦，咁所以助攻都有攞嘅。但我輸出仲高過射手，再高過打野，唔知打野喺度做緊啲咩？我諗唔明啊！真係，佢明明有好多好好可以開團嘅機會，但係佢唔用。唉，咁啊非常之可惜啦，咁就輸咗呢一鋪啦。咁啊雖然咧我暫時我嘅片就係鋪個贏嘅片啦，咁啊有啲可惜嘅，只不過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呢條片啦。咁如果鍾意嘅話咧，唔該撳一下訂閱，之後撳一下 like，咁我哋下次返嚟再見，拜拜。